因為太多啦，咁就成年人唔做選擇。第一個角色啦，就係我初入行嘅時候咧，係一個電影角色嚟嘅，我叫做白日夢。鬼馬後園入邊咧，係做翻我自己少年時候嘅我，係冇難度，但係亦都冇演技，因為係只係做自己。跟住之後咧，有電視劇嘅角色啦，好似周旋啦咁樣，真係屬於我自己嘅話咧，係林貞烈呢個角色，就係《笑看風雲》入邊嘅我甚至乎同隻狗都可以交流到。佢每一日見到我就好似見到親人咁樣咧，就撲埋嚟我嗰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兩個就即刻好投入啊！所以咧喺《笑看風雲》入邊咧，我唔係同男主角最有交流，其實就係同喺入邊嘅 Golden Retriever 晶晶係特別有感情。我壓力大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好中意煮飯嘅，咁我覺得煮飯咧係個好治癒嘅過程。咁我就會去買餸啦，喺買餸嘅階段咧，我亦都會係唔記得咗自己係邊個啦，亦即刻舒服晒。如果大家有個4個月嘅相交，有個4年嘅相交，我覺得已經係好唔話得㗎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有一個10年嘅相交，而又係成為好朋友嘅話，呢個真係要珍惜呢個大家彼此嘅感情。而40年，即係話我哋有4個10年，呢度我哋大家伴住成長，一齊起起跌跌。呢個我哋有好多回憶可以訴說。其實如果音樂真係橋梁嘅話，我覺得呢一個係我哋嘅再次嘅 reconnection。今集呢位歌手咧，原來唔經唔覺咧，有成14年冇喺香港搞演唱會㗎啦。嚟緊除咗開 show 之外，仲有新歌推出，講嘅就係蟲蟲陳松伶啦。哎呀 Edmond，Hello，我哋又再見面啦。Hello， 大家真係好耐冇見啦。40年啊嘛，即係入行即係唱歌啦，同埋當中有拍過劇集啊、電影做過好多嘢，放喺呢個 show 上面啦。要回顧翻你呢40年咧，其實咧可以分幾個類別嘅，我會覺得。會嘅，其實可以一個 section 咁樣咧，係回顧翻一個時光機咁樣，係時光隧道咁樣咧，就都好有代表性。係嗱，現階段你就當然要為你呢個演唱會啫，諗下度下嗰個 run down 啦，即係究竟點樣編排你，因為有好多唔同嘅作品嘛。除此之外，自己有啲咩 preparation 而真係要做咧 for 你即係今次呢個 show。我見你咧就哇，越嚟越瘦啊，係咯，即係。越嚟越靚女喎，點算？越嚟越瘦，我覺得咧可能真係唔一樣嘅，但係越嚟越靚女我 OK 嘅，我接受。但係因為你越嚟越瘦係關你先生事喎，聽聞係咪？係啊，多得他日日咁樣即係訓練我。係。咁啊，佢都唔係話日日訓練嘅，因為我哋其實而家最少嚟多嘅咁樣。咁啊，咁但係我哋嘅熱戀期已經過咗㗎啦，而家真係魔鬼期。你唔可以食呢啲啊，唔可以飲呢啲。朝頭早啊，你要飲齋啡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要去做運動啦咁樣。咁你做運動咧，你唔使做好劇烈嘅，唔使話跑步嘅，你就係淨係或者做一啲係啦 weightlifting 啊咁樣啊，即係舉下啞鈴啊咁樣，做一啲深蹲啊咁樣。每一日要我做500下。每一日做500下，嗰人係魔鬼教練。真係魔鬼，即係我而家唔想見到佢。我以前咧，即係咧2個禮拜唔見佢咧，就真係如膠似漆咁樣，真係好開心咁樣嘅。我哋唔可以超過2個禮拜唔見面㗎，如果唔係我就唔認得你㗎啦。而家24小時見完之後，第25個小時你快啲離開我屋企，唔想再見到佢。佢深刻其實為咗你依件事，其實係即係唔淨止為咗呢件事，支持同埋 support 你嘅喎，其實唔淨止為咗呢件事，鞭策你咁樣嘅喎，係為咗我哋以後往後嘅人生，即係嗱，我哋冇兒冇女咁啊，你都要為咗自己都要即係健康下㗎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更何況你而家演唱會啊，你自己都唔爭氣咩？咁咪爭氣咯，係啊，我真係要幾辛苦啊！我話俾你聽啦，一路舉啞鈴，一路鬧人啊！咁樣先俾翻你個動力個 push 你去做啊嘛！你有冇計算過其實即係喂減咗幾多咧？其實 so far 我最巔峰時期，你知唔知我係幾多 kilo 啊？知啊，真係。你唔怕 hurt 我嘅喎，你可以估啊！呢啲費事估啦。73。2.2。你都唔想面對係嘛？160磅。多過係啦。嗰陣時我好記得我喺西雙版納嘅，咁啊啱啱咧係2022年，係都係 Covid 嘅時間。嗰次咧我一落機，我哋諗住係拍7日戲嘅，一去到封城，我哋留低嘅人咧全部都要留喺度。我就每一日都唔知做咩好，我就
同我助手講，你眼望我眼咁樣，我哋望唔到幾耐嘅喎。跟住之後，不如我哋揾啲嘢做啦。好彩可以去 gym room 嗰度咧，就去做運動。我哋每一日就去 gym room 嗰度咧，就係跑步、去行山，因為西雙版納啊嘛，我哋住嘅 resort 咧，亦都有斜坡啊咁樣。從嗰陣時開始咧，73就慢慢跌翻落去啦。係啦，本來我哋諗住拍7日戲嘅咧，變咗7個禮拜喺嗰度。可能嗰陣時我係一個 grace period 嚟嘅，嗰啲叫咩咧？我哋叫做甜頭啊。嗰一下咧，可能我係將所有嘅一啲嘅累積嘅一啲嘅 fat 啊，或者係嗰啲嘅唔應該有嘅水腫啊，咁樣嗰啲嗰個 grace period 嚟嘅。咁咧就去到咧就63個 kilo， 10個 kilo 喎。其實都已經係。跟住就一直保持住，直至到我去到而家2025年嘅年頭，即刻又 drop 啦。咁呢個咧係多謝咩咧？真係多謝個魔鬼教練。咁咧係要多咗肌肉，即係話咧我瞓覺嘅時候咧都有肌肉咧係幫我消脂啊。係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增肌。其實我哋50加嘅女士咧，我哋係應該要增加肌肉嘅。咁呢個肌肉咧，我而家可以俾你睇㗎。哇！咁啊，呢啲拜拜啱晒，即係你唔會學啊？俾你話，哇！勁喎，堅嘢嚟喎。堅嘢嚟㗎，咁但係我作為一個56歲嘅年長嘅女士，我覺得我56個 kg 其實係 OK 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我真係要在幕前再工作嘅話，再3個 kg 我係可以再落去啲嘅咁樣。咁啊，越再多謝啊魔鬼教練，再幫手啦，到時。唔想見佢。係咪？咁當其時即係要做天涯歌女啊嘛，即係要翻唱好多呢啲咁經典嘅作品，應該有啲壓力喎，我覺得係咪咧？我嘅當年17歲，我真係都唔知，我仲係一個翻緊學。以前嘅互聯網冇而家咁犀利㗎嘛，我哋都係睇翻 archive 啊，或者去圖書館啊，即係揾翻周旋原來係金桑子，跟住之後咧。佢呢個天涯歌女係咁樣唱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再要去揾翻佢嘅 reference。其實我哋嗰陣時去再揾 reference 係好難。呢個我覺得我係被安排，但係我被安排得非常妥當，亦都係好感恩，即係有嗰段時間。咁但係喺嗰陣時嘅我係其實手足無措嘅，因為我唔係一個科班出身，咁我仲要係着住校服咁樣就去到 TV 嘅化妝間，跟住之後咧係除低嘅校服之後咧，就戴住個假髮，係一個豬腸頭，跟住之後咧就換翻個旗袍，跟住我就係做一個歌女啦，做一個30歲嘅歌女。喺我人生之中，即係可以認識到好多好朋友。係。咁啊，亦都係遇到好多嘅好嘅角色、好嘅劇集，亦都係喺我手足無措狀態之下，而又可以咁成功。呢個我覺得係可以，呢個係好多故事嚟講，好多故事。除咗啲翻唱嘅歌之外，當然唔少得兒歌啦，係啦，即係貴為兒歌天后。你覺得你有呢個咁稱呼你自己咩感覺嘅？其實所有嘢都係順住嗰個潮流而去衍生嘅。係，其實係冇呢個嘅，冇去啲 entitle 呢樣嘢去。或者你冇話特登去想打入呢個小朋友嘅市場，冇嘅，即係可能個際遇突然間派咗落嚟，有好多兒歌俾你唱咗，就成型啦咁樣。係啊，就成型㗎啦。我想問你，我第一隻兒歌係邊隻歌？哇！我真係未必啱喎，但係我會你有一隻好經典嘅兒歌，一定會記得就係《相聚一刻》，係啦。相聚一刻其實係第一隻嘅兒歌，係啊，就係因為相聚一刻而係嗰個劇集亦都好受歡迎，咁自己就唱咗個主題曲就係相聚一刻。咁而亦都好，大家都好認同啊，好中意啊咁樣。跟住兒童組咧就開始啦，兒童卡通片你都可以唱到個好多卡通片，不如都揾你唱啦。因為呢首歌開始就係咁揾你唱啦。係啊，就開始啦。咁所以咧係順應住嘅，都冇好大嘅鋪排啊。你有冇數過你 so far 唱咗幾多首兒歌咧？其實我諗可以出一隻 album。係，我都唔止一張 album 喎。即係烏卒卒啦，係啦，即係跟住仲有創美好明天啦，係求知奇遇記。如果我完全暴露晒我自己年齡，我搞唔掂啊呢單嘢。閃電傳真機啦，跳跳扎扎遊香港啦，仲有小白船啦，咁啊呢啲都係嗰個年代嘅。空中暢遊。空中暢遊啊！所有都係。空中暢遊仲要我哋。多謝你陪住我。一齊。
好多歌手都會有時諗啊，我都好想唱啲流行曲啊，或者啲可能 pop song 多啲喎。一路係咁唱兒歌嗰時，你自己有咩諗法咁？我好 enjoy，我非常之 enjoy，係只有合約唔容許，但係唔會自己唔中意。有冇邊首歌其實到而家真係好代表到蟲蟲你自己？卒，誒，竟然係一首兒歌啊嘛，真係。係啊，嗰隻歌我自己都會好中意，佢就係輕快，會令到你係唔會有任何嘅煩惱。今次其中一個最特別之處，你揾咗個人幫你做呢個音樂總監張雨晨。其實你哋認識嘅咩？完全唔識。係咯，我係因為陳淑芬女士介紹嘅。你諗下，我身邊嘅人咧，可能佢覺得姓張嘅人咧就特別旺我。大家傾嘢好多嘢傾㗎喎，但係咧佢會覺得，誒，不如好唔好有一隻歌係蟲蟲姐姐你係其實可以唱嘅咧咁樣。講緊係作首新歌俾你先，跟住先慢慢衍生咗做演唱會嘅音樂監製。係啊，咁佢好似俾咗一個好好骨架，跟住話邊個填詞咧？不如就揾我鄰居啦，少琪老師啦，陳少琪老師啦，佢就幫我哋寫咗個歌詞。本身同阿少琪老師熟唔熟㗎？即係除咗話鄰居之外，我哋喺雪朗會嘅時候有合作過嘅，而佢之前咧又幫我寫過好多歌㗎。其實都係直至做咗鄰居之後咧，咁就真係就好交心啦。但係呢一次係打電話俾佢，可唔可以幫我寫歌詞咧？咁樣係咪好幫我寫歌咧？咁啊二話不説，少琪老師真係少琪老師，做足功課。佢話我其實已經好清楚你㗎啦，知道㗎啦，我哋咁做，咁但係我哋不如都傾下偈啦，傾電話，傾咗成個鐘頭，越講越喊晒。跟住我話唔同你講啦，你有冇搞錯？你係咪朋友嚟㗎？拜拜咁樣收視。佢算係佢用咗真係，用咗真係而寫嘅《蟲鳴》呢一隻歌。係。但係雖然係屬於我，但係佢亦都寫咗好 general，我哋60後、70後呢個諗法係好屬於大家。咁大家都一聽嘅歌詞，可能都有佢嘅故事喺佢入邊。咁當中有冇邊幾句歌詞其實咧都好 touch 到你，好入心㗎？其實過完咗咁多年嘅經歷，其實都仲有起起伏伏、起起低低㗎嘛。咁呢個即係面前是今日，仍是傷疤，心裏有些餘震。即係其實你係見到傷疤嘅時候，你都仲係好震。我點解會容許自己有咁嘅事情發生咧？你蠢？冇錯。你唔夠聰明 ？Yes。直面自己嘅一啲嘅缺陷，一定要跳過去，一定要將自己呢個缺點去面對，而要去作出改變。係收到個歌詞，會唔會都真係忍唔住係喊咗好多次，甚至去到錄音嘅時候，其實都好觸動到你情緒咧？我就係知道錄音嘅時候咧，每一分每一刻都要計錢嘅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樣。好理智喎，呢個 part 突然之間。每次都會爆喊。我以前即係我睇心理醫生嘅時候都係咁樣嘅，有一個訓練。你要聽到自己係唔會再喊嗰陣時，其實你已經痊愈啦。我就將自己聽，得啦，我而家要唱好隻歌啦。但係中間個過程係幾耐㗎？聽咗呢首歌幾多？1到2個月。哇！即係去到 MV 個部分，我覺得係另外一個感動啦。因為當中會有好多情節咧，可能用咗 AI 嘅部分咧，將你一啲過往嘅演出嘅片段咧，變成一個新嘅 MV。你就可以短短一個 MV 裏面就可以回顧晒你呢40年嘅一個經歷。有好多我之前一啲嘅角色啦，咁包括嗰個服裝啦，佢都可以咧復刻翻出嚟啦。有啲嘢唔使復刻嘅。呢個係一本以前嘅雜誌嘅一個剪報嚟嘅。咁啱你個 MV 其中有個 AI 嘅一個 shot 嘅畫面，都係呢一個蜀山啊，我冇記錯係嘛？冇記錯。蜀山奇俠之仙女奇緣，仙女奇緣，余英男呢個角色。當中有冇一啲片段你望到之後，哇！當其時拍咗呢套，有好多嘅唔同階段嘅我喺嗰個嘅 MV 入邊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仲有而家嘅我，即係而家我點擁抱我自己嘅現在。擁抱我而家我土生土長嘅地方，我可以其實企翻喺度，我接受咗咁多愛，而我可以用我嘅愛係再去俾其他人。呢個我覺得係嗰個嘅用翻我而家呢個片段嗰個嘅我。
Love that。好，希望你 good show 好冇？多謝 Emma， Thank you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原來花開有定時，今天當總結往事一次又一次，我某日亦已預計這生到此，偏偏我有不屈意志，如留下遺憾嗎？我只當只佔倒貼。若前望仍是光，回望無什麼介意。